今日就會同大家介紹翻我我啲捉到嘅小燈籠啦，係啦，咁自己睇啦。補充翻啦，咁嗰個多羅尼我係喺呢個嘅尖沙咀度捉嘅。後期錄嘅，咁嗰陣時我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啦，喺度撳嚟撳去又好似撳錯掣咁樣，咁所以呢度請大家唔好意思啦，原諒翻啦。咁而家介紹翻啲道具先啦，咁我詳情就可以留意翻左邊同右面嗰幅圖啦。咁我就講嗰個紫色嗰個啦，因為比較細粒啊，咁就係吸引 Pokemon 啦，但係就係喺 Pokestop 先可以嘅，咁其他嗰啲應該都睇到㗎啦，咁就其他嗰啲唔解釋啦。關於呢啲道具咧，有咩唔明咧都可以問翻我嘅喺comment 嗰度，係啦，可以問翻我。最後咁樣啦，如果你哋中意就 subscribe 我，加 like 呢條片啦，我哋到呢度先啦，好啦。